以為你唔喺度，我喺我啊。廚房、廁所喺晒嗰邊啊！喂，有人 call 我叫佢遲啲打俾我。我叫烏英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佢表妹啊。表妹？是但啦，你話俾佢聽，我而家等緊肥狗出嚟講數，你叫佢起身 call 我啊。好啊。咩病？醫生話可能個肺有事，所以叫我出嚟揾個專科睇下。唔死得人嘅，驚得咁多咩？係多啲慘冇事。頭先有個叫烏英嘅打咗幾次電話嚟揾你喎。係咩？佢講咩啊？喂？我而家仲喺肥狗度收數啊！有冇搞錯？今朝收數收到依家都未收到，明玩你咋？你咪行開，我即刻嚟啊！我今晚唔得閒陪你食飯，你自己落街食啊！我烏英肯同你講咁耐，算俾足面你啦。我烏英個朵唔響，唔係我唔夠 call 你，係我大佬教我做人要深藏不露。飛機算係老幾啊？攞嚟同我講，我話你知啊！我肥狗出嚟行，向來唔興找數嘅。仲未講完，仲係講緊開場白咋？講咗幾個鐘頭，仲係開場白。俾咩錢？飛飛啊！唔該晒，多謝大佬。call 你，同你講咩？話俾你聽我要落仔啊！抑或叫你同我結婚啊！我識咗6年啊！我得點咩啫？人，我有等於無，錢仲更加唔使講啦。我乜得到啊？連落仔嘅錢都問我老母借。你講完未啊？你識我個人都知我係咩人嚟㗎？你想結婚想搵錢就唔好黐我，唔好同我喺一齊。咁你一世都欠我。你好嘢！你冇事嘛？其實每次見你我也着迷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。你係咪失戀啊？我講你聽，以後你唔好再講呢兩個字，咁我咪掟你出嚟。在暗裏愛你，暗裏着迷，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吧，別讓空虛使我越軌。食咗飯未？同你落街食。我煮飯。有咩唔講？真係講啊！佢咪令你失戀啊？咪食咯，今晚我同你追下。喂，食飯帶你睇場戲啊！你揸人先咯，你唔一定要陪我嘅。唯在暗裏愛你，暗裏着迷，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吧，別讓空虛使我越軌。子宮西啊，行開啦！登波佬，你當我流㗎？我有吻過你，這畢竟並沒存在。行得未？人聲車聲開始消和逝，無聲掙扎有個情感到底，是我多麼的想他，但我偏偏只得無盡他愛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着迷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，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友關係，唯在暗裏愛你，暗裏着迷，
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吧，別讓空虛使我越軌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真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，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有關係。我冇事。為在暗裏愛你暗裏着迷，無謂要你惹上各種問題，共我道別吧就讓空虛。我張報告出咗啦，醫生話我冇事喎。我本來諗住同你慶祝下嘅，不過四姨婆話呢幾日遠返，餐廳好忙，董伯叫我早啲返入去。廚房度我煮咗飯，另外我買咗幾隻杯，我知唔使幾耐就會打爛晒，所以我收埋咗一隻。到有一日你需要嗰隻杯嘅時候，俾個電話我會話俾你聽收埋喺邊度㗎。拜拜。